歡迎光臨多多 Channel，為女兒探店第一季第3集，嚟到元朗致富中心功夫點心。今日係平日12:45，可能未到食飯時間，店內人流唔算多，環境舒適，食具整潔。又係睇下個餐牌先啦，一望就望到蝦餃燒賣同埋流沙包係9蚊一隻嘅，要2個起計，茶錢就7蚊位，不設加1服務費。睇埋依邊先啦，原來佢有早茶同下午茶優惠嘅。我哋今日都係叫咗8個點心，呢個係鮮蝦腐皮卷，望落去個樣幾靚，不過咬落去唔脆嘅，味道就正常，冇油益味嘅。呢個係黃金流沙包，9蚊一隻，大大隻，啲餡都幾多下，但食落就冇乜鹹蛋黃味咯。之後就係功夫蝦餃王，呢個又係9蚊一粒，2粒起計嘅。你睇下佢圓碌碌大大粒咁樣，裏面仲有3至4粒蝦，正常嘅蝦餃味。呢個係鮮蝦菜苗餃，粒粒晶瑩剔透，夾起上嚟都幾有份量嘅，但係食落陣味就比較淡，下次都係叫多3粒蝦餃算啦。呢個係九皇原隻鮮蝦腸，一碟有3條。每條見到有2粒蝦喺裏面，等我淋啲豉油先。熱辣辣鮮蝦腸可以享用啦。你睇裏面幾大隻蝦，咬一啖嚟試下先。皮光肉蛋啊！呢個係蟹子香菇燒賣王，又係9蚊一粒，2粒起計嘅。用筷子篤落去都幾實滴滴㗎，咬一啖嚟試下先，味道就係正常嘅燒賣味咯。呢個係濃湯魚肚鮮竹卷。實不相瞞啦，我係為咗個魚肚而食佢嘅。不過我食咗1嚿之後發現冇，所以解剖嚟睇下。原來佢個魚肚並唔係包喺裏邊，而喺啲湯入邊嘅。而啲湯又好重胡椒味，唔係我嘅口味咯。呢個係荷香黑椒牛仔骨飯，38蚊大大籠。大約有4塊牛仔骨，牛仔骨口感唔會韌，就咁試下啲白飯先。啲飯食落唔會腍白白，仲有陣荷葉味添，撈埋啲汁食更加惹味。我哋今日嘅午餐價錢就係咁啦。多謝大家收睇為女兒探店，下條片見啦！